冇錯，冇啊冇啊冇啊，多謝啊，多謝，冇啊冇啊，多謝冇啊，我入錯，嚟真係真係。左邊，右，中。
哇！好了。
快嘅。唉，走都走唔，細隻腳都冇力。係啊，喺度坐翻低就你見到真係㗎啦。嗰啖氣咧，急速走完之後咧，喺呢度頂住咯。係啊，呢個位係咪？你都係有啊會啊。換翻，係啊，上呢個位置咁樣咧，係咯，好似窒息咁樣。好得人，黐線，一塊兩步呢個位落唔翻去，頂住。你哋都越嚟越少人食波，係嘛？以前都有10幾個，而家睇翻多啲波咯。呢啲先有食。慢慢去，快晒！可以啊，大姐。俾個老味啦，射啦，中射！扎位先。有時我嘔翻啲酒味出嚟啊！仆街。呢都嘔翻啊？都係琴晚成係啊，成笪白酒嗰陣除仲喺度。係咁樣走。其實就唔係特別多，但係都頂唔住。8度嗰啲啊？唔係啊，普通嗰啲真係10零度嗰啲白酒啫嘛。你以為你麻酸嗰啲40幾度？40幾度嗰啲我靜死咗已經。打到試過一次，嗰啲唔得。上大陸嗰啲人一杯酒一杯都暈啦。嗰啲真係48度真係。即係飲酒精嗰啲係飲。開幕係波，睇啊！一個要近。個 pass。我幫手嚟。我反嚟就攞。個 pass。好，我哋目標唔好10比0。而家我哋4比0啊？係。唔係，我哋要入翻2球，4比2好唔好？入咗1球啦，嗰球唔計。真係成年冇唱 P.R. 我肯定1年，跟住我1年。就算自己我翻我都見到錢。半年1次。但係如果係真係要入波咗，要揾時間。買又揾時間，又撞啱得，又撞啱冇嘅。有仔有女就好難。啊！你又唔買？我曳。
呢個波咧，覺得自己到，不如跑落去唔到。起嗰隻腳咧，起成嗰種動作。起步嗰下爆發力真係可以差唔多半寸以前由零去到嗰下快啲㗎嘛，我記得零去到嗰下睇高好辛苦啊！真係，幾個呢？真係。嚟啊！就好似我咁，攰咪坐低咯。好，呢度輝哥嚟，你嚟，邊個輝哥？屌你！攰咪坐低咪得咯。得啊！10年冇踢過波咁好似。我話完選之後，我話要蹬7條。係啊，你又蹬7條腰啊？點算啊咁樣？你新分喎。新分蹬7條。腰好緊要㗎喎，人哋講究機械腰㗎喎。你嗰個係用蒸氣㗎，唔想冇腰。跟住供應。哇！我熱完身之後好好啦。開完身之後冇氣㗎嘛。佢哋嗰兩個屈機喎。屌，越換越後生喎。佢屈唔明啊！屌你！佢越換越後生。晒身後嗰咪就係身仔啊！你自生喎。係啊係啊。最唔腳屈條脷㗎啦。波，波啊！嗱，今日佢波啊！佢哋冇乜，佢哋有波㗎。幾係有啊？我新波嚟㗎。俾你猜下先。係啊。喂，佢哋唔打佢先。出埋嚟大聲嚟翻，波啊呢度咁樣。啊冇氣啊！周明好撚勁啊！頭先你頂住嗰個僆仔。係咯，都睇嚟喎，我哋會聽啊。因為我覺得你好似完全冇用過力咁。唔係，超過標啊心跳。嚇？佢叫我停啊！停咩？心佢會叫你。佢叫你個心跳停啊！係啊，叫我停，停埋心跳，打頭先。頭先我 OK 啊，我身體話俾我聽我要停，我好快就出嚟。唔係啊，但係即係佢話170幾，咪唔得，你要停。170幾都要停。170幾都正常。170幾咪定咯。咩啊？哇！我哋年紀喎。係咯，170幾好高。180係 max 上頭咯，180嘅80。所以我攞前排我取到好準啊100幾。係啊，唔得啊！取到唔準做咩？即刻屌，120都要停啦。呢啲係鬆 to training 喎，心跳係。玩手鬆溫嘅，即係嗰啲超慢跑。你嗰3米咁，你唔入衝咁。係咯，我就係追個我衝咗你嗰球之後，我已經冇力再做任何嘢啦。我就係追頭先啊，8公定啲咩，跟住就響啦。哇！真係幾想嘔啊！真係，屌你老味！成浸琴晚嗰啲啤酒嘅白水味出晒嚟。點啊？係啤酒嗰啲西洋白酒，玩啦，同埋中式白酒。中式白酒就仆街啦。西洋。佢呢個重溫啊！頭先有見佢上進嘅。哇！時話完雪翻嚟㗎，啱啱就2-1-2。你喺邊度玩？翻喺度。哇！屌你啊！好浪門柴，好撚正喎！而家個船場係咪好正啊？而家嗰啲。係啊，好靚。係啦，烏魯木柴係咪即係近新疆？咩咧？有新疆妹。係咯，我就係想問係咪有好多？點解會有新疆妹陪你玩嘅？屌，未錢咪有咯。係咩？我叫1對1，2個鐘先5嚿零水。新疆妹。嚇？新疆妹。佢哋嗰啲小眾人士叫咩？新疆妹咯。新疆咯，咪就係咩？迪麗熱巴嘅 friend 啊！有冇迪麗熱巴咁靚啊？
差唔多啲輪廓，你唔好可能咁靚啦。但係男人嚟嘅不過。屌女人嚟㗎！去咗泰國咩？我請教練嗰陣時，我同佢講，我哋12歲至20幾歲嗰啲人靚嘅。有冇屌唔屌得？屌得要幾錢啊？你自己同佢屌啦。你自己有冇睇啊？即係嗰啲。咁你同好少，你同邊個去啊？即係冇得俾分，誒冇冇再參加嚟咁。好少，冇參加，因為啲人咧唔分齡嘅，即係好新嘅嗰啲。即係好新。咁你又係30幾下？係直飛去，有喎，國泰有烏魯木齊喎，係啊，我覺得傷。係啊。跟住到咗咧，再搭幾架車上山。嗰個最近翻過年嗰個我俾你估下，1200蚊一晚人仔，一間房兩個人，包單床接數，然後再包咩叫24個鐘嘅雪票，包1晚酒店，即係每日車你上雪場啊？係啊，你驚嚟接我啊？我機場接埋你。估幾錢啊？唔係要1200蚊一晚。係啊，你都估得級喎。仲撚抵啊！6嚿水抵梗係抵啦包接送，包雪票，包酒店，包即係有個真喎。睇波。咁有得幾耐？嚇？玩咗幾日啊你？玩3日2夜咯，有晚酒店先2500蚊。好幾抵喎。係啊，仲要唔食多人嘢咧，喂，食嘢食啲咩㗎？食嘢啊？羊肉。你食唔食羊啊？食啊！嚇？食過食羊啊？咁嗰度好啱你啊！即係嗰啲蒙古串燒咁樣。我未婚妻講話好好食嘅啲羊。你唔食啊？我食牛，食雞。通常食雞同牛都會食羊嘅喎。咁咪好似幾好喎？呢度。最好咩咧？我用 H 貓湖啊嘛。屌你！6個鐘機啦。2萬8。如果健康9000嘅。咁我都抵屌啊！咁我揾個禮拜5晚機。有啊，我知有嗰度。新開嘅。定係熱巴。係咯，定係熱 bra 喎。有冇影相？哇！邊個啊？屌你同你老婆去，你影到嘅？咁佢咁樣啊？嗱，你要怎樣做？這個手放在。佢俾條價錢佢幫我睇下個。都好啊。喂，喺度幫我。好㗎。咁你就係咁呃錢啦。哎呀！抽筋啊！對不起，我那邊陰了。好陰啊！好，伸隻幫我哋係嘛？好 ，let's go。好。去日本玩一日雪啊！兩日一夜都都6、7千蚊仆街。唔係我3月執到佢咯，日本。滑雪啊？係啊。幾錢啊？我唔知喎，去到先算咯。啊！你老闆嚟啊 ，OK 啊。老闆講咩？邊度玩？日本啊？係啊。上面啲咩長期嗰啲啊？咩湯澤嗰啲咁嘅死嘢咯。然後湯澤，喂，係啊，咪6、7千埋單咯，兩個人。我唔知喎，酒店要3000蚊晚咯。係啊，都未計滑雪，屌！但係你一去嗰度，你想 book 間好啲嘅酒店㗎嘛？咁咪3000咯。係咯，有埋包埋啲乜親食啊屌！喂，睇下。雪票啊？佢未計咯。未計啊，雪票，但係雪票應該唔同。你裝備啦？裝備租咯，500蚊，500蚊2晚，2日。兩日一夜嘛。 500蚊2日，板加衫嗰啲，板加鞋，set on。衫你自己帶咯。衫我有。哦。我爭2個啊，乖。屌你仲有2個。你睇我。突真條腰啊屌！瞓緊條咩事？都話頭先啱咪講要滑雪嗰陣時咯，月頭去。我跑到有股氣喺呢度落唔翻嚟。你個包仔啊？跑到佢落翻嚟。係咯，跑到落。呢個。
，next 下次。好易啊！會啊，得啊，遲你要踢落去啊！啊，踢11點啊！咩下次？呢個而家身體健康，恭喜發財 ，yes， 大家勁之強，足真足球咁樣跑都叫，仲係前後。籃球要跳咧，係冇可能要做到嘅事急停嗰。啲傷啊都，啲轉向啊急停嗰啲好傷啊。妖得啦，俾人撞一撞嗰啲，我即刻瞓喺度。我梗係唔會嘅應該。我哋而家睇啦。咩？我衰唔應該揾咩啊？琴晚咩事？係因為整鳩蛋啦。適合話想飲酒。唔係，你應該話我哋而家真係飲好多酒。你個人老，係啊，冇飲咁多酒冇。唔係飲唔掂啊！你想反胃啊，根本就係邊度有力咁樣飲落去啫？翻到去我成個人攤咗喺度。以前冇飲咁多啦，又肥。係啊，真係又肥。飲咯，你飲啲靚酒啊，白酒咯。因為我本身都係做緊嗰咩168嗰個㗎，做盲腸炎之前，我10月尾做咗盲腸炎啊嘛，割咗盲腸。哦，即係都係突然間痛到發晒燒啊咁樣嗰啲。總之好撚痛啦，之後係盲腸，之後咧割撚完盲腸之後咧，我成日認住會唔會真係我唔食早餐搞到咁樣咧？你點知啫？你唔食早餐，搞到我咧盲腸炎咗之後咧，10月尾做完盲腸炎之後咧，短由11月、12月、1月咧肥撚咗幾多？你原本之前係瘦咗嘅，係71公斤，已經 OK 喎。而家76公斤，短3個月76公斤。我而家重過5公斤68、69咯。啊我71公斤嗰期我覺得 OK 㗎。其實應該真係唔關事，不過算啦。你而家割咗咪更加冇事咯？冇盲腸咪冇盲腸炎咯。唔係啊，最初頭佢話可能有咩㗎？會有咩啊？佢話嗰度叫咩？膽都唔知係咪發炎咁樣嘅。咁恐怖？佢話好似，但係你168你真係減咗變2餐咗，即係唔係將你2餐食3餐嘅嘢喎？係2餐。係咯，即係你唔會話我食少一餐，我將第5餐食大份啲，晚餐食都係2餐。但係有冇都係減嗰個碳水嘅啫？都係有減碳水，夜晚食半碗飯咯，唔係1碗飯。你問下 AI 咯，睇下會唔會盲，關唔關事咯？